早上嗰時候咧，應該落過雨嘅，睇個地下都好大灘水啊！真係咧，其實沿途都有風景啊！你睇，啲咩花嚟啊？幾靚啊！嗰啲一早上望到呢啲綠色咧，隻眼睛超舒服啊！應該係琴晚落過雨啊！睇下有水珠喺上邊啊，仲我意思即係唔夠濕啊！而家我濕啦係嘛？而家見到都好濕啊！一陣間個太陽你咪冇晒咯。係啊，你本身有嗰啲咩㗎嘛？本身有嗰啲花生酥。係咯，有花生酥，有烤素喺度，你咪可以炸咯。哇！我呢一排番茄食到真係〜係啊，真嘅。我就好中意嘛！我到10月份嗰陣時，我最中啦，我最中。但係點中意啊？都知唔知啊？都食唔晒啊！食唔晒啊！即係話有好多剩啊！俾我都有俾啊！俾極都唔掂啊！俾極都仲有好多啊！哇！勁多青瓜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吓？你嗰個品種問題啊！哇！我條苦瓜好大條，食得啦今日。哇！你知唔知我種咗幾多次啊？苦瓜種咗3次啊，次次都10粒以上㗎。我勸你趁早摘咗佢，下個星期又係乾晒。咩乾晒啊？係啊。吓？呢個啊。靚啊呢個，睇下。夏天到啦，夏天到啦，聽唔聽到嗰啲蟬叫啊？嗰啲資料咧響到。摘完菜返嚟啦，今日好多品種啊，有粟米啦，都唔係幾靚吓。番茄啦，係啦，啲番茄都幾靚。番茄有啲野菜，呢個白花菜，仲有呢個豆角，仲有呢個麥菜，係啦，因為係自己種嘅，樣樣都係唔係好多，但係夠一餐啦。哇，最優秀啊呢個瓜，勁啊！係啦，呢邊都仲有啲豆角、芫茜咧，番茄仔啦，係啦，嗰啲串茄，唔知係咪叫瀑布茄啦？仲有幾隻辣椒，係啦，仲有幾隻辣椒，調味係夠嘅，仲有幾條嗰個水果青瓜。好靚啊！今次啲水果青瓜，因為上次咧咪套咗個袋嘅，係啦，
套咗個袋咧，所以咧佢就長得好靚咯，即係冇俾啲果形啊釘咬，好靚個番茄都。你睇下嗰條青瓜，你睇下幾勁啊！好長一條啊，又粗，呢個真係啊粗過我隻手添喎，比一比先，你睇下條青瓜。即係好似我個手臂咁粗啊！哇，好實淨啊！呢個超級靚。呢個就串茄啦。我諗下年應該都唔會種㗎啦，太細粒啦。然之後仲有啲莧菜啦，係啦，啲莧菜可以攞嚟滾個湯，都好有益嘅呢個莧菜。仲有啲粟米仔，係啦，啲粟米仔，到時攞嚟炒埋佢。自己種嘅就係咁噶啦，即係你唔會話好規範咯，即係你唔會話係個量好大啊咁樣，樣樣都係得個少少，但係一餐一餐咯，其實 OK 嘅呢啲，我就比較鍾意咁嘅種植方式嘅。咁樣種咧，你起碼咧，你可以試到好多唔同嘅嘢咯，唔同品種咯，即係特別適合嗰啲少少地方啊。然之後咧又樣樣嘢都想試下種啊咁樣。嗱，例如就我啦，我就係咁嘅，我就唔係好多地嘅啫，係啦，租咗唔係好多地，因為喺香港租地嚟講種咧，其實租地嘅成本都幾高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地就唔係好多，咁為咗咁咧就為咗將佢利益最大化啦，同埋都係自己都係鍾意多品種嘅嘢嚟嘅。咁喺個有限嘅條件裏邊咧，咁咧都係想種多嘅嘢啦。其實係咯，今日好叻啊！收咗2條苦瓜返嚟啊，超級正啊！呢個睇下，哇，靚到啊！一條，仲有一條，哇，2條苦瓜，今晚炒咗佢先，夠一餐啦喎，真係，睇下。幾靚？有時咧種出嚟咧，即係佢嗰個形態啊，即係嗰個賣相啊，就唔係幾靚咯，嗬。咁但係咧，我又都唔 care 嘅，係啦，我都唔 care 嘅。哪怕只係睇住佢開花結果啦，咁其實呢個過程咧都好 enjoy 嘅，係啦。呢啲咧就因為變咗形啦，呢啲，所以咧其實呢啲長唔大噶啦。咁咧通常見到咁啲畸形瓜咧，我就都會摘翻嚟嘅，係啦。咁佢都食到嘅，只不過就係話佢會長得好慢啦，即係能夠長大嘅空間好少咯。咁與其係咁嚟講咧，我就會摘咗佢，不如將一啲養分咧就回流翻俾嗰啲正常嗰啲瓜嚇。嗱，譬如呢啲就超級正常啊！呢個你睇下，一隻手都唔知點樣擺啊！你睇下，超級長啊！呢個瓜係咪啊？我隻手係
超大隻啊隻手，你諗下，我隻手咁大隻都咁長呢條瓜，呢個真係 king size 啊呢個。